好啦，依家就係喺 Vienna 3點鐘，我就啱啱 check in 咗我個房間啦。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下，我今晚入住嘅房間係點嘅樣。咁你依然可以睇到啦，你一入門口側邊就有個洗手間，佢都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佢係將嗰個沖涼房同洗手間係分開嘅。咁你入到嚟就有張雙人床啦，側邊咧就可以俾你擠啲衫啊嗰啲嘢喺個衣櫃嗰度。跟住如果再行前啲咧，你會見到有部電視機啦，跟住有張台俾你可以寫下嘢或者睇下戲啊，又有啲咖啡啊 tea 嗰啲係飲嘅。跟住咧，佢呢個好特別喎，嗰個星盤咧係直情係喺出邊，直情喺間房喺個沖涼房嘅出邊嘅，佢唔係真係入邊嘅，所以都幾特別下。跟住沖涼房咧就係一個係啦，一個 walk-in shower 嚟嘅。咁大致上呢間房都幾骨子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第一站就係 Vienna 嘅 City Hall，咁就喺我個 hotel 去嗰度咧，就大概要步行15分鐘嘅啫。咁就睇一陣去到點啦。咁而家一路慢慢欣賞緊周圍嘅風景，都唔錯啊！真係條街好乾淨咯，同埋佢又唔會話好多人好多車。大部分都係嗰啲輕鐵多咯。啱啱我都有搭過嗰個輕鐵嚟，都幾特別下㗎。佢哋嗰個通常咪有個 doorbell 咁撳一撳就落車嘅，但係佢個 doorbell 喺啲門嗰度喎，所以都幾神奇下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嚟到呢一個叫做Vienna 嘅 City Hall，即係維也納嘅市政廳。咁佢咧就係一個奧地利嘅一個好重要嘅地標嚟嘅，建於19世紀末，咁就係1987年開始建造，跟住就1883年就開始完工嘅。佢呢個溜冰場都幾大下喎，由 City Hall 去到後邊都有一個好大嘅溜冰場。唔知個座係咩 building 啦，不過就係咯，都幾靚。¿Qué tal?好啦，我身後嗰個咧就係一個叫做美泉宮嘅宮殿嚟嘅。咁佢咧係建於17世紀嘅，最初咧係一個狩獵嘅小屋嚟嘅。但係到18世紀嗰陣時咧，瑪利亞嗰個特雷斯擴展成為一個宮殿嘅，所以佢係一個好有代表性嘅
歷史 building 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已經係成為咗世界文化遺產㗎啦，係一個好受遊客嘅景點嚟嘅。啱啱咧就入到呢個美泉宮嘅後花園啦。咁咧佢係免費嘅，你係唔需要買飛入嚟嘅。咁不過佢都有啲地方咧，如果你想入去再深入啲入去佢嗰個後花園嘅，佢某啲地方咧就要付費㗎啦。咁啊，暫時而家喺度行下先啦。Hangi dolandı? Ben şeye geldim ya, kanların olduğu yere.